咁仲有係啊，姜濤係交翻個咪俾佢啦。係。阿姜濤之前喺個訪問裏面咧就講話自己好似搞咗好多屎出嚟俾自己食。兔仔啊！係啊。你覺得食過最硬嘅屎係咩？我話其實係一個玩笑嚟嘅，我諗過大家會拆翻出嚟。係因為嗰個好似係一個咩啊心理測驗嚟嘅，本身就咁我冇諗太多係咯。咁啊，其實我要回覆啲咩啊？即係我係要講咩？但係講完之後，啲兄弟好認同嘅，講完嗰句之後，即係成件事俾自己食係啦，即係大家都要有啲同感喎，好難講。係咯，咁啊以後低調啲咯，低調啲，低調啲。係，咁我冇係咯，仲可以點？最近又有一個關於你嘅新聞啊，就係海洋公園啊，俾人影到你話好眼瞓，咁事實係咪真係好眼？你係咪真係事實即係唔係幾尊重啲？係啊，因為本身咩啊？本身係上佢個 topic 係講咩個熊貓啊，好中意瞓覺，因為我哋睇緊佢嘅時候喺度瞓緊覺。咁啊的而且確我見到佢瞓覺，我係幾想瞓覺嘅。係啊，咁啊我以後唔講啦，對唔住大家，我唔講話我眼瞓啊，所以我今日都冇打過喊路。你會唔會諗啲代名詞去即係用第二啲好精神用嚟？係嘛？係咯，以後我講相反咯，好精神。你嗰時好熱都話好凍㗎嘛？冇錯，精神啲，我而家好精神。多謝。咁仲有搶 photo，即係有啲人咧就話可能咧你哋即係做呢個大事咧，就搶咗啲熊貓鏡啊！搶咩大事？唔係你哋做呢個大事熊貓大事就搶咗熊貓鏡，係啊。搶熊貓？搶熊貓鏡，搶咗搶鏡，搶煲。我都有得講，對唔住啊！唔係咁，我都唔會搶到熊貓鏡啊嘛，因為我哋見到入去都淨係望住熊貓嘅啫嘛。有時我都見到有啲 fans 入到去都係望熊貓，冇望我哋嘅。冇啊，係啊，熊貓好難喎，好難搶到熊貓鏡。同埋26號咧，咁你哋啲無人機同埋呢個煙火，係啊，即係講到天氣咧，驚唔驚話啲咩嘅？即係會怕落雨，因為天文台都可能話嗰日都有機會落雨。咁冇計㗎都冇計啊！冇計㗎。有冇部署 Plan B 啊？冇 Plan B 我唔知啊，問翻我 fans 啦。冇啊。你完全唔知。係啊，我隨緣啦，有。生日願望係咩啊？生日願望？講啲開心嘢嘛，掘少啲屎。生日願望啊，大家都食少啲啦，同埋精神。食嘢啊嘛。希望都個天都係咯，令我哋順順利利啦，幸福快樂啦，係嘛？飲多啲水啊！跑多啲步。跑多啲步啊！睇多啲熊貓啊！做啲好男人。你今年生日會唔會出歌啊？跟翻個傳。生日會唔會出歌？唔知㗎，你到時睇咪知咯。整緊，係。好啦，跟住。生日快樂 Thank you。哦，係熊貓活動嘅，即係個兩年嗰個話熊貓就好難撐，其實嗰個講法啊，係咪人哋誤解咗你？係，因為誤解啊！純粹係個熊貓護理員，佢好似有踢，唔好意思啊，即係踢熊貓，佢話好中意瞓覺，咁我又順住個 topic 話係啊，我都好想瞓覺咁樣，咁我以後唔講咯。對唔住大家，我以後都唔講，我好想瞓覺啦，係啦，即係我覺得都係嘅，總之都經事長一致啦，係啦，咁我就都再做好啲啦，係啦，所以你見我今日都冇打喊路，係。我覺得都好大壓力啊！即係可能隨便一句説話又俾人還好啦，都慣，係即係都。慣都會有壓力，真係會啊！即係會唔開心啊？成日都少少啲嘢就好似放大咁。我諗大家真係承受嘅嘢都好習以為常，即係我覺得就都唔係有啲咩值得唔開心嘅事。咁啊，有唔好咪做好啲咯，都係咁。好難做到最好嘅喎。好
難做到最好。唔一定要最好嘅，盡力即係你冇人可以做到最好，提醒自己做好啲咪得咯。係，即係做得好唔好呢個好主觀嘅。咁咧即係近日即係有人即係再擺翻條片，就係21年咧你喺街頭即係打籃球衝突事件啦。嚇，有人擺翻啲唔知咩？有人再翻擺翻。我呢個唔知喎。但係啲即係啲網民都撐啊，或者啲人咧為咗流量，又想即係又將條片又翻擺啊。係嘛？係啊，就撐你嘅。哦，多謝。係啦，會唔會即係都覺得唉有啲安慰啊，或者同埋都唔希望咗啲人再 po 或者唔使再。我唔會，大家想 po 咪 po 咯，OK 嘅，OK 嘅，係我而家都俾大家食下花生咯，唔緊要嘅，OK 嘅，OK 嘅，係啊，大家總之我而家都好少會咁樣嘅啦，係啊，即係我都盡量好少，而家都好少打波，所以都係咯，我唔知喎，呢個我真係唔知。其實打波我就嗰個又真係唔係叫打交，純粹打波，男仔都係咁樣啫。我又唔會因為呢件事話我打波會點樣，因為我覺得打波就係一個男仔之間嘅運動，有個競爭性喺度啦。係我唔覺得要有任何咩係。你哋呢個烏豬組咁多嘢傾咧，會唔會整翻個傾訴組啊？傾訴組。4個啊嘛。